葬場呢個名咧，我仲以為嚟到日本鹿兒島嗰個公園添噃。靚啊靚！呢個日式公園咧喺最近先至開放嘅啫，趁住嚟行下啦。嗱，呢個日式公園好有特色㗎。呢啲花個種得靚啦，襯埋啲碎石，環境好寧靜啊！呢啲碎石咧係經過精心挑選嘅，特別由邊境嗰度運嚟㗎，咁樣先至襯托出呢度清脆嘅環境啊嘛。清潔香港，人人有責。見到呢個咁別緻嘅垃圾箱，我諗大家都好樂意行多兩步㗎啦。呢啲竹棚喺夏天，我諗一定會好涼爽嘅。嗱，咪講咁多啦，行過去嗰邊咧，仲有一個花園㗎噃。嗱，呢個中式花園咧，同頭先嘅日式公園咧，喺風格上就完全唔同啦。係喎，呢度種嘅一樹一木都好有中國特色，仲有呢啲假石山，一睇就好有中國嘅傳統味道啦。市政署喺設計呢一座園景嘅時候，為咗更加美化佢，總共係種咗7600棵各種各樣嘅植物喺度，其中咧包括有33種樹木同埋竹類植物，36種灌木同埋鋪地嘅植物，其中有啲仲係第一次喺新界公園裏面種植嘅添。如果市政局繼續建造多啲呢類花園就好啦，不過最好就係近啲，起碼唔使好似而家咁遠啦，嚟到沙田富山喎。